親愛的食咗飯未啊嘛？多謝文姐，喂，你好啊，晚上好。係你好，你把聲，係做喂，多謝晒你做評論員係啊，咪又同阿天華嘈交你啊？小英，冇啊，我唔同佢嘈過交啊，嚟我連上嚟幫你問嘢嘅啫，費事你講咁多嘢。多謝晒啊，多謝晒，佢個老公喺呢個姐邊度啊？姐，你話家常話點家常？家常都講唔出口嘅咩？晚上好，你係邊個啊？邊隻嚟啊？你咪佢隻老公啊？小圓姐姐，係，你係佢隻繼哥啊，定係評論員啊？定係佢家公啊？喂，喂，你咪家公啊？喂，老公，你家公定係老公啊？喂，你幫我呼喚下佢得唔得？連上來嘅。喂，阿蛋晚上好，蛋，喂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唔係個老公嚟喎，咁啊，喂，喂，冇人出聲嘅，下邊嗰個咧係咪你啊？係上嚟係嘛？你喂有練到佢老公啊？喂我已經叫咗佢練啦喎，我要解開嗰隻誤會。喂，最後邊嗰個係咪啊？倒數第一咪趁，你老公未上嚟，咁我問你啊，你話咧家常話有點家常法，家常都講唔出口嘅咩？喂，唔出聲嘅喎，你喺度，嗰啲唔同佢加工打攪金啊！唔好冤枉人哋啊！喂，喂，聽到嘛？聽到嘛？你好啊，你家公啊？我係佢老公，傻鳩撚咗咩？喺大音度爆大火，個老公都你究竟喺度搞掂啲咩啫？火啊，小娟約我上嚟，你究竟想解釋啲咩啊？對唔住啊，你同我繼父嗰啲噏嘢，你話係講笑啊？我繼父仲問你，喺大音仲喺微信度問你，究竟係佢厲害啲，係我厲害啲？咁你咪喺度講咯，話俾大家知咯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仲有，你有咗，你又冇話俾我知，仲想偷地去落咗添啊？你等下先，哥哥，咁你話俾我知啦。咁個你等下先細路係我嘅，係我老豆噶。你呢個上邊個姐姐，你聽人講啦，我真係唔係你諗嘅嗰種啊。咁我問下你，姐姐，你點解喺個微信入邊講邊個犀利啲？我嗰日在網上睇緊一啲鹹濕嘅文字小説，唔小心就俾佢爸爸見到嘅，然之後佢就老係捉到佢嗰隻話題嚟講。講咩啊？哇，可以同家公探討咁深入嘅問題㗎？唔得噶喎，咁你喺度樣搞掂啲咩啫？我都唔明白。係咯，你仲喺微信度問佢咩唔好用手指用嘴？咁你話我知啦，咩玩笑啊？我都懷疑你哋係咪做咗對唔住我哋嘅事？咁你有冇做家公可以過啊？講啲，家公可以講啲咁露骨嘅嘢嘅咩？你點解要講呢啲嘢嘅？你聽我講咧，真係唔係你哋諗嗰啲咁嘅樣嘅，真係唔係你諗嗰個種嚟個，咁係邊種來個？真係好普通嘅家常話，冇有嗰啲嘢，佢真係超出哇，好普通邊一個噶咯。邊個新抱同我家公可以傾呢啲問題㗎？唔得噶哇！你喎，姐真係可能姐，你都係世紀第一人咯。我就係嗰日在網上睇緊。咩啊？鹹濕好啦，唔好講少乜嘢啊！嗱，姐姐呢啲話你同你老公講就正確啦。你喺度搞掂啲咩啫？你真係當我懵仔啊？兩公婆喺微信上邊都唔至於講呢啲嘢，係啊，你已經簽晒界啦，姐姐。我就係開咗隻玩笑，我當時就開咗隻玩笑啦。冇人會同除咗自己個老公去任何一個男人去講呢啲咁嘅玩笑嘅。你覺得呢啲係玩水仔笑咩？都唔傾㗎啦，姐姐。你我唔知你喺度搞掂啲咩？你真係當我懵仔啊？你同佢講嗰啲嘢，究竟係呢個正常新抱撈家公講嘅話咩？你摸住良心講下，哥哥佢唔你究竟又係咪已經做咗對唔住我嘅事？個細路究竟係邊個嘅？佢唔係單止，佢唔單止當你懵仔，佢當全部網民都係懵人啊！我乜嘢都冇做過，我都講係誤會咯。你做乜嘢就係矛盾信我呢？嗰啲話一時口快，頭腦發熱正講過，你今次講得係好冤枉我啦。嗱，算係冤枉嘅，但係你點解而家諗住處理你個小西瓜咧？靜靜雞，咁咪諗唔明喎。
咁嗰句邊個犀利啲咧，姐姐？冇可能吧？